喂，師兄，係點稱呼咧？我叫拉里啊。拉你啊？係啊，唔知你記唔記得啦？喂 ，by the way，你記唔記得上年咧，你去澳門嗰陣時咧，咪有位手足 IGDM 你咧？有冇機會合一波照，跟住車咗你哋去？係咪富巴七人眾嗰個拉你啊？不是啊，不是。唔係啊，富巴七人眾有條友叫拉你喎。不是啊，不是啊。你記唔記得上年澳門嗰單嘢先？富巴唔係喎，真係有喎，藍色頭髮攞住碌棍嘅喎。唔撚係啊，師兄啊！唉，屌，點啊？有咩幫到你咧？你記唔記得上年咧，你去澳門啊，同阿釘姐娜姐咧去澳門，跟住之後咧有個戇鳩 DM 你嘅，跟住然之後車撚咗你去科學館嘅。有啲印象。如果你講喺嗰個唔知乜撚嘢街嗰度食完個豬扒包，係咪嗰度啊？唔知嗰乜撚嘢嗰有個遊客區嗰度。嗱，等陣我記得做咩？做咩？跟住咧冇，其實咧我想分享少少嘢嘅。跟住咧咁，其實嗰日咧我係啱啱做完手術唔夠1個禮拜嘅隻腳。咁然後車你哋啦。咁我出門口嗰陣時咧，其實我老婆咧就話我戇撚鳩嘅，就話你隻腳先啱啱做完手術都未點係好翻，尾你咧走去揸車啦，咁樣屌一波戇鳩啦，咁啊話屌你咪追呢啲咁嘅傻閪星，又唔拉係星喎。唔追乜撚嘢，咁啊去車咗你哋啦。咁但係我開心嘅，講真嗰句，即係 thank you 長哥，你真係會回應每一位手足嘅 DM 啦，只能夠講，同埋都會盡量滿足每一位手足嘅要求。但係手足，你隻腳未好翻，我上你車，我都有少少厭惱喎，諗啊。師兄啊，我右腳係冇事㗎，左腳係唔撚使揸車㗎嘛。屌你老母，左腳攞嚟踩迫力㗎嘛！你老味，你邊個學車出嚟？你老味，你腳傷你都出嚟車人，仆街啊！右腳踩迫力踩油門㗎，定少少啦。再講啊，定少少。結果論嚟講，個人冇事啊！屌你作嘢鳩。係啦，你而家咪世界冠軍咯！你睇你呢期紅撚刀。你繼續講啊！屌你！因為啱嗰陣時咧，上年咧，我老婆就話我紅撚鳩嘅，OK，咁啊去到咧早排啦，咁啊成功搶到1280入場支持啦，咁啊都俾佢小潤噶啦，就話1280睇呢啲咁嘅濕鳩，咁樣屌柒我啦，咁我只能夠講咧，我而家老婆咧係正式出軌噶啦，因為而家我日日翻撚到你屋企咧，唔係聽緊旋轉木馬隻 FBI， 好撚頭痛啊而家係已經佢完全變撚咗位 JFFT 嘅手足，我唔能夠相信啊！佢老味佢個 YouTube account 開撚咗之後，全撚部都 JFFT 嚟嘅，黐撚線！好撚感動嘅一樣嘢就係由最初睇你哋台10年8年前到而家，由一個小眾啦變成而家係真係大熱門，我只能夠講係咁 confirm 咗成件事。咁啊，係咁多噶啦，但係我老婆出軌呢單嘢，我要自己再炮製噶啦，都唔係祈求你俾啲乜撚嘅意見噶啦，床哥。唔係佢次嚟澳門，佢出軌最嗰個出軌最主力嘅對象係邊個先？我隻狗叫米爺。咁我大概知咩事啦。OK。係啊，日喺度米啊，而家好撚大撚鑊啊。咁我大概知咩事啊？祝你一切安好啦，拉你。OK。下次嚟澳門。再 DM 你啦，下次你上次拍 MV 冇撚鳩應啊！我而家隻腳冇事㗎，師兄啊！你老味，你隻腳好返再講啊！屌！屌你老味，戇撚鳩！屌你邊有人斷腳出嚟揸車人呀？屌！車撚線，你有冇作為一個司機嘅道德㗎喂？屌！喂，佢真心有問題喎，認真。乜撚嘢冇牌咩？左腳唔關事啊！你老母，我揸 F1 㗎！屌你老母法拉利鹹爺揸嗰部啊！左腳剎車你哋唔撚識，你哋就收撚皮啦！屌你揸埋晒佢咩濕鳩 Tesla，攞嚟同我去揸 F1 嗰啲比，你哋收撚皮啦！屌你老母全撚部都唔撚入流啊！呢度有邊撚個係識㗎喎？我想問，認真。咪有冇邊撚個真係識車嘅呢度？機械神父，你可唔可以出嚟同我講句公道說話？喂，有冇邊撚個真係識車噶？我想問，有冇啊？到底有冇真係識車噶？我想問，係咪全撚部都係完全唔撚識噶？我冇辦法相信啊！我心好撚痛啊！唉，搞咩啊？揸 F1 唔一定有車牌噶，唔撚使噶，係咪先？就咁簡單。